香港酒樓好多時候晚市或者假期咧都嗌實救命啊！上網見到有啲地區咧酒樓咧生意跌咗60%，街坊酒樓咧得嗰幾張台，劣食枸杞牛腩咧就好多人排隊喎，真係諗唔明啊！咁香港人得閒咧，記得多啲留港消費。今集都係自費實測，真實食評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間酒樓咧叫百回軒，係間屋村街坊酒樓嚟嘅。咁地點咧就喺德田廣場3樓。之前過嚟呢邊食過嘅，佢耐唔耐咧會推啲特價嘅嘢咧，好抵食嘅。今晚7點零鐘過到嚟，見到門口咧有啲特別嘅推介，西蘭花蝦球炒帶子18蚊，清蒸沙巴龍躉18蚊一條咋。多人過嚟食嘅話呢，一隻燒鵝呢38蚊咋。晚市5點半供應，可以3揀1。優惠詳情望返呢邊。個環境同埋人流情況就係咁樣啦。有個大電視嘅，咁原來佢就係百好集團旗下嘅酒樓嚟嘅。咁好快咁介紹下餐牌有咩食先。咁同大家望下有咩優惠啦。沙巴龍躉配燒雞198蚊，仲有皇牌三寶，仲有炒蟹、炒龍躉球，瀨尿蝦就88蚊一隻，南非綠頭鮑魚198蚊有4隻嘅，上湯或者開邊蒸龍蝦就200零蚊嘅，蒜蓉銀絲蒸大元貝就98蚊有4隻嘅，仲有個海皇燉冬瓜盅嘅138蚊一盅。呢幾個晚市特價推廣呢都唔貴嘅，都係啲海鮮嚟嘅，選擇都 OK。呢個就係升級自選三寶，揀份海鮮加個小菜加份小食。咁海鮮隔離嗰個價錢呢，就係包埋小菜同埋小食噶啦。海鮮有星斑、海虎斑、加拿大蟹、筒蠔、鮑魚、蒜蓉蒸元貝，咁價錢幾抵食喎。揀完個海鮮呢，就可以揀小菜，小菜呢就揀1份嘅，咁有8款選擇，小食就有6款嘅。晚市好多時候呢，有呢啲咁嘅特價餐牌，咁經理呢極推呢個長腳蟹伊麵，188蚊有半隻嘅上湯長腳蟹伊麵啊，大海星斑兩尾298。咁呢邊呢都有上湯花龍蝦嘅388蚊一隻嘅，加伊麵底就加30蚊。椒鹽瀨尿蝦88蚊一隻，2隻起嘅，仲有啲家鄉菜啦，香橙炆子鴨啊，做緊半價優惠79蚊，雞湯翅呢就298，仲有瑤柱蟹肉扒豆苗、臘味炒芥蘭咁樣嘅。呢邊套餐6位用大概1200蚊左右嘅，咁好快咁樣同大家睇晒有咩食，咁啲嘢呢都開始上啦。叉燒望落去就偏瘦嘅，另外一塊呢就係半肥瘦。叉燒都有20幾件嘅，都幾多。咁我齋睇埋相，佢就唔算係咩靚叉燒，都有少少窿邊，唔會話好硬嗰隻，正常叉燒水準。咁特價嘢呢，我哋揀咗呢個38蚊嘅燒鵝。咁例牌嚟講，份量都算多。咁個燒鵝皮呢，立立令啊，同埋呢比較瘦嘅，賣相望落去仲幾靚仔添。點咗個酸梅汁試試先，皮薄，啲肉呢唔會太肥。算係合格以上嘅燒鵝，唔錯嘅。孖寶叉燒同埋呢個特價燒鵝，呢個價錢嚟講係唔錯噶啦。嗱，呢個呢就係188蚊嘅半隻長腳蟹伊麵啊，份量都唔嘢少喎。咁賣相都唔錯，起碼有半隻嘅長腳蟹。你唔好預佢係新鮮，一定係冰鮮噶啦。咁呢個價錢呢真係抵嘅，下面呢仲有好多伊麵添。咁講真，波士頓龍蝦伊麵呢都唔止呢個價錢嘅，佢個肉呢就比較少嘅，呢個價錢呢算過口癮都 OK 嘅。叉燒另外嗰份跟咗小菜呢就係雲耳炒勝瓜，咁有啲係半碟嘅，咁份量都大份，不過呢啲勝瓜就比較熟啲，有啲洋蔥雲耳，味道都 OK 嘅，不過呢就太熟啦，啱晒啲阿婆阿公啊。另外呢，嗌多支啤酒啊，啤佢啊。真係好少可呢咁樣坐低呢喺酒樓食。依家興北上消費，個場呢就好少人啊。我哋3個人嗌埋份大元貝啊，98蚊有4隻。咁大元貝呢就啱啱蒸起，下邊呢好多粉絲。咁上面見到呢都幾多蒜蓉嘅，咁聞落都幾香。個元貝個頂呢就冇黐實個殼嗰度嘅。咁將個元貝呢劏開咗，容易都熟嘅。元貝望上去都算係幾大隻。食落去都幾鮮甜幾滑嘅，呢個價錢嚟講抵食。
燒鵝上咗，長嘅蟹伊麵上咗，等咗大概25分鐘，爭條魚未上啫。話咁快呢條魚嚟啦。咁條魚呢，就係約1斤重嘅苦杉仔。條魚呢，好搞笑啊，上菜就係咁樣啦，啲蔥呢，係撥埋一邊嘅喎。咁1斤嚟講呢，係咁上一大條啦。咁啲魚呢，篤開呢，就啱啱好熟，個火候呢，就控制到啱啱好，就係用時間啱啱好剝得開。條魚呢，新鮮呢，就唔使用薑嘅，咁有啲蔥絲啦，咁加少少蒸魚豉油就 OK 噶啦。食落去呢，真係覺得幾滑嘅。咁有魚食，300零蚊有3寶，覺得幾抵食嘅。整得上呢邊呢，個份量呢，都幾大份嘅。晚市3個人呢，嗌呢啲小菜呢，其實已經好飽，冷氣都夠嘅，環境都幾大，食物水準都唔錯嘅，性價比都可以嘅。晚市呢邊呢，客人就唔多，咁見到呢早市呢，就人多好多嘅。見到早市點心低至9個8，好多老人家過嚟飲茶嘅。今餐我哋3個人食咗咁多嘢，人均就200蚊左右嘅。今集多謝呢位金主爸爸，留意返200蚊以上就可以用信用卡俾錢嘅。啱睇嘅記得按讚、訂閱同埋留言啦。約定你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